個女仔自己獨遊東京，到底驚唔驚？住膠囊旅館安唔安全？第一集開始。係我第一次去獨遊啊！今次咧獨遊嘅主要嘅原因咧就係第一想挑戰下自己啦，第二就係覺得近排即係咁大個人啦，有好多人生嘅事情咧都需要去研究一下自己想要啲咩人生。咁所以咧想俾個機會自己獨處一下。飛機嘅旅程上面咧，我帶咗巴菲特陪我，係啊。呢個係我新買嘅書嚟嘅，咁希望呢4個鐘入邊係好充實啦。到咗日本嘅機場，今次我哋係去成田機場啦。跟住我已經有好多嘢想講，就係啱啱見到嘅景色啦，然之後覺得自己講得好舒服喎，即係我又唔使等人去廁所啦，然之後唔使拎即係等好多嘢啦，跟住我而家嘅感覺係好自由啊！啱啱買咗張 Skyliner 嘅車飛，到咗今日住嘅地方啦，膠囊旅館。但係 check in 先，而家好凍，落雨。去到民宿嘅第一件事係換咗鞋先。跟住咧，佢就講我係2樓啦，然後咧沖涼係1樓嘅。聽講解一下呢一個膠囊旅館，呢個旅館一共有5層，有4層咧都係呢一啲嘅膠囊嚟嘅。浴室、接待處同埋門口咧都係喺1樓。浴室入邊咧大約有12個沖涼嘅位置啦，大約10個嘅化妝位置。如果你哋係要趕住出門口嘅話，就記得早少少啦，因為7、8點嘅時間咧係會勁多人霸晒啲位。如果買咗嘢返酒店食咧，就要去佢哋個 ground floor 嗰度，就會有啲獨立嘅台仔可以食嘢，有個電視機。呢度 total 6晚係2370蚊港幣，即係大約400蚊1晚。我覺得整體都安全，因為咧過咗10點鐘咧，佢夜晚就要拍卡先可以入到呢個酒店。另外成個酒店全部都係女士，唔會有男士出現。佢呢度每一日都會幫你換床單、被鋪同埋側房，而每日都會再俾新嘅毛巾同埋睡衣你去更換嘅。張床嘅質地就偏硬啲咧，會瞓到腰骨痛，但係 OK 嘅。隔音嘅話，我呢一層就冇乜大嘅問題。係有件事勁 unlucky 咯，就係我呢個喼咧係擺唔落去呢一個 locker 嘅，即係最大嘅喼係擺唔落。好彩咧帶咗一個呢啲 hand carry 袋就可以擺到啦。咁呢個就係沖涼嘅位置啦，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嘅，記得一定要執好晒所有嘢入黑色嗰個袋入邊。如果唔係就要上樓落樓再攞過噶啦。事關今日嚟到酒店已經太晏啦，就直接喺71嗰度咧買咗個關東煮啦。天氣太凍，一定要飲翻啲熱湯。整體評價呢個湯係好飲嘅，蘿蔔都清甜，但係其他就麻麻地。呢個都係喺71買嘅Strawberry Tiramisu， 我覺得佢個質感係幾軟熟嘅，佢外面有一層脆朱古力啦，然後入邊咧就有啲吉士配海綿蛋糕，再加士多啤梨醬。因為佢太甜啦，所以我食咗一半都頂唔順，但係可以試下嘅。未來幾集會帶大家玩轉東京，包括食好好食嘅居酒屋，帶大家任食omakase放題，任食海膽，去招財貓神社，浸免費嘅溫泉。有興趣獨遊東京嘅你就記得快啲 follow 我，撳埋個鐘仔。我哋下集見。